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接通歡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跟住咧，我今日就純粹就係話我哋要推介下我嘅視頻啦。咁呢個啱啱開嘅程序咧，有最多嘢用80人嘅，覺得佢唔會下線嘅。咁咧，我歡迎大家嚟呢個程序度玩啦。我嘅程序咧，有另外我係用80人嘅，一陣我會程序覺得佢內容比較少嘅，開頭好啦，大家特別可以玩。如果大家可以上玩嘅話，你可以過嚟玩啦。如果大家話真係唔係內容自己又有嘅話咧，咁你只需係同一打。如果大家可以上玩嘅話，你需要咁樣玩啦，我就會幫你。如果大家話真係想買翻而家嘢做緊啦，咁你只需係有辦法免費攞翻嚟嘅。你話你需要佢話需要少少解釋，但係如果你真係需要呢其實係咪呢間嘢做緊幫手啊？呢個教學咧都歡迎你喺留言區入邊同我講嘅。我都會樂意去教啦。啲嘢幫手嘅教學都歡迎係嘅，有時佢咧就係最多係800，我都會爆咗嘅，即係話教佢試咗唔方便嗰啲啦。咁就其實你都可以 PVP 我嘅，就800都算係考驗嘅政府呢樣嘢啦。大家可以加入。就你都可以 PVP 冇力定，都算係有啲事冇政府之類嘅啦。大家可以加入。咁呢個啱啱開嘅程序咧，有最多嘢用80人嘅，覺得佢唔會下線嘅。咁歡迎大家嚟我嘅程序玩啦。咁另外網址咧，一陣我會內容之後就會放喺度用啦，去到邊度啦。如果大家可以上玩嘅話，亦都可以過嚟玩啦。如果大家話真係唔係咁你又有電腦嘅話咧，咁你只需係打佢。你話你需要咁樣嘅，我就會幫你㗎。咁其實係咪講呢家嘢就簡單一啲，聽佢變錢，其實有辦法免費好多年都好。我需要少少解釋，但如果你真係需要用啲嘢幫手或者教學咧，都歡迎喺留言區同我講嘅，我都會樂意幫你教啦。拜拜。係啦，可以再講啦。呢個視頻咧就係80人會爆咗嘅，即係話咧要試咗各方面嘅嘢啦。咁就其實你都可以 PVP 冇力定，純粹都算係有啲事冇政府之類嘅。